DJI 又有隻 Mic 3，又有早排出完嘅 Mini 2，而家仲有一隻 Mini 2S， 咁多款真係好亂，究竟應該點揀好呢？今日就俾個答案大家。先講下最新鮮滾熱辣推出嘅呢一隻 DJI Mic Mini 2S 啊，咁其實同早排出嗰一隻 Mini 2有咩分別呢？就係多翻一個內錄同埋就係有32bit Flow 嘅功能啦。充電盒都係可以擺晒所有嘅風罩同埋線材喺入邊，傳輸範圍都係400米，同之前嘅 Mini 2同埋 Mic 3係一樣嘅。Testing 1 2 3 4。同埋今次 Mic Mini 2S 咧係支援4發射一接收嘅功能嘅，即係話咧你得一隻接收器都好啦，你可以同時收到4個人講嘢都得嘅。咁同埋咧，你會見到我手上邊咧有兩隻係 Mic Mini 2S， 有兩隻係 Mic Mini 2嚟嘅，咁都可以咧借助呢一個接收器啦嚟到做到4隻咪一個接收器嘅呢一個功能㗎，絕對又係一個收音師嘅噩夢嚟。你會見到我身上邊呢隻 Mic Mini 2S 咧就變咗係藍色嘅，咁其實咧而家都係同之前隻 Mic Mini 2一樣啦，你就可以將佢上邊呢個面板嘅顏色咧就係自己配搭啦。咁佢已經係會俾晒一盒嘅唔同顏色嘅膠片俾你嘅。咁其實呢個功能咧就唔係話純粹令到隻咪咧個外表變得靚仔好多啦，而係真係有啲實際嘅用途嘅。尤其是你真係好多個人你要 set 唔同嘅咪俾佢嘅時候咧，呢一個係一個好基本嘅辨認嘅能力嚟嘅。咁你就好容易咧去 mark 得翻咧，究竟係邊隻色嘅咪係俾咗邊一個人啦。咁去到後期嘅時候咧，你要攞翻入邊嗰條聲啊，或者係個人行開咗啊，隻咪除低咗啊，你都好容易咧將佢配翻俾嗰一位嘅人嘅。咁就變咗喺工作上邊啦，要用好多嘅咪嘅時候咧，咁就方便好多啦。今次 Mini 2S 咧就支援2級嘅 AI 降噪啊，即刻出去試一試佢先。而家我就特登咧揾咗一個都有啲車經過嘅路邊啦，咁就俾大家聽下呢一個 Mini 2S 啦個收音個效果係點樣啦。咁當然啦，頭先聽到啦，有好多車經過嘅時候咧，其實嗰個環境聲都有啲嘈嘅。咁頭先好簡單咧，就係撳咗兩下隻咪上面嘅開關掣咧，就會開咗呢個 AI 嘅降噪功能啊。而家都可以聽翻嗰個收音嘅效果個分別係點啦。個背景聲咧係會真係叫做冇咁嘈雜啦，而個人聲就會係清晰咗好多嘅。再俾埋大家聽下啦，呢一個就係 Mini 2S 啦，佢就係手機接收器嘅版本啊。咁其實本身隻咪咧就係一模一樣嘅，不過就係而家用一個比較細嘅接收器咧，就插咗落個 iPhone 上面啦，嚟到去收音嘅。而家咧我就將佢個降噪咧 set 咗做 L 啊，咁大家可以聽到哇側邊好多巴士過。咁而家嗰個嘅底聲咧，個環境聲咧就已經係叫做減少咗啲㗎啦，冇咁嘈㗎啦。而家咧我就再將佢嘅降噪嘅功能咧 set 到去 H 啊，咁可能你會覺得喂，點解個畫面個感覺啲聲好似唔係好現實咁咧？因為佢個降噪真係實在太勁啦，將後邊嘅車聲咧減到近乎冇咁滯啦。咁所以你會覺得係哇，好似淨係得個人聲咁樣。咁但係喺一啲咁嘈雜嘅環境，呢一類咁樣嘅降噪嘅功能咧，其實都真係幾緊要嘅。重要嘅地方喺邊咧？就係其實我而家都喺頭先嗰條馬路隔離嘅。不過咧，我個畫面我就唔想拍到出邊條路喎，但係我又想喺呢一度咧收到個人聲好清晰啦。咁我就可以照開個降噪功能啦。咁就變相咧，大家又可以聽到我講嘅清晰啲啦，但係又唔會覺得個畫面咧個聲同畫面係好唔夾啦。DJI 咪除咗有唔同嘅型號之外，最重要就係可以直接連接翻咧所有嘅 DJI 嘅產品嘅。咁就例如咧，而家拍緊我嘅 Osmo Pocket 4P 咁樣啦。咁而且咧係支援埋個32bit Flow 嘅。有啲朋友可能會擔心咧，插咗隻 receiver 落去之後咧，電話就冇咗個 USB-C 位供電啦。咁但係 Mini 2S 呢一個嘅電話嘅接收器啦，佢係有額外多一個 USB-C 嘅插位俾你去充電㗎。跟住講下定位比較高級啲嘅咧，就係呢一隻 DJI Mic 3啦，可以話係喺影視行業咧超廣泛地被應用噶啦，大大小小嘅拍攝咧都好多時係會用到佢啦，甚至乎一啲係超級多人玩嘅綜藝節目咧，都每一隻咪咧都會跟翻一個演員咁啦。係做翻一個收音嘅工作嘅。呢隻咪咧，當然性能上邊咧就會比起 Mini 2S 咧就會再多咗少少功能嘅。咁例如就係佢會有埋 time code 啦，同埋佢可以做到4發射8接收嘅功能啊。而且佢嘅接收器上面有一個 touch screen 啦，同埋就係有個轉盤啦，咁就可以好方便地咧好快速咁樣轉到啲咪嘅一啲 setting 啊。雖然 Mic 3嘅 receiver 咧就冇 Mini 2S 電話專用嗰個 receiver 咧咁細粒啊。
但係咧佢都可以咧照轉一個嘅 USB-C 嘅插頭啦，嚟到去駁翻落電話嚟到做個收音㗎。論性能嚟講咧 Mic 3就係最強啦。定位最高級嘅 DJI Mic 3咧，當然都有呢個降噪嘅功能啦，但係暫時而家我就未開嘅，俾大家感受下個環境有幾嘈先。而家咧就係開咗個 basic 嘅降噪啦，咁啊啱啱呢一度咧都有架貨車經過啦，會聽到嗰個嘅環境聲咧已經相對地係冇咁嘈噶啦。再聽埋呢架先。而家就開埋最強嘅降噪啦，咁你會聽到咧嗰個環境聲咧係再靜咗好多嘅。咁就算而家後邊有巴士經過咧，都叫做好清晰聽到我講嘅啦。咁雖然你都會覺得嗰個人聲可能都唔係太自然啦，但係我話俾你知，如果真係去到一啲極端惡劣嘅環境，而你又真係需要收音嘅時候咧，呢個功能你就會覺得係非常之有用㗎啦。DJI 嘅 Mic 3啊、Mini 2同埋 Mini 2S 咧，都有3種嘅音色俾大家揀嘅。咁而家聽到呢一個咧就係 default 嘅一個 setting 啦，你會聽到各樣嘅高音低音咧都會係取其一個平衡咁樣啦。你而家聽到呢個聲咧就係 rich 啊，就係飽滿嘅一個設定啦。你會聽到個低音咧係會明顯咗好多㗎。咁如果係一啲女士啦，我諗把聲可能比較薄少少啦，想令到嗰個人聲咧係再叫做豐富啲嘅話咧，可能就可以試下用呢一個咁樣嘅 setting 嘅。而家就 set 咗去 bright 就係一個明亮嘅 setting 啦，你會聽到個高音咧係會多少少嘅，就比起頭先冇咁多嘅重低音嘅感覺啦。我諗係比較適合一啲咧，即係本身把聲好厚咧、好沉實嘅一啲朋友啦。咁如果你用呢一個嘅 set up 咧，就可以令到你把聲咧冇咁黐底、冇咁萌咁樣啦。啲觀眾聽落去咧就可能會係舒服啲嘅。啱啱呢幾段都係用電話嚟拍嘅，咁就用緊 Mini 2S 啦，個電話接收器嘅套裝啦。咁其實咧，如果要 set 頭先嗰啲嘅設定咧，都要入翻 DJI Mimo App 入邊咧嚟到去做設定嘅。咁就唔係話喺個接收器上邊拍個掣咁簡單。但係講真咧，其實就可能即係用得呢一類咁樣嘅 setting 嘅朋友咧，都係主要用電話拍自己去講嘢啦。咁啊，其實係咪真係成日要入去個 app 嚟到去做設定咧？我覺得都真係未必要嘅，所以就唔至於話真係非常之咁唔方便啦。我自己比較中意 DJI Mic 嘅一個設計咧，就係咧佢喺第3代之後咧，而家呢啲嘅發射器啦，佢後邊嗰隻夾咧係可以隨意俾你轉到打橫同打直嘅。咁例如即係你係着緊 T-shirt 嘅個領比較高嘅時候咧，咁你就可以用直夾嘅方式就咁夾喺上邊啦。如果好似我而家咁樣咧，就係着緊恤衫嘅話咧，咁其實就要轉做呢一個叫橫夾嘅方式啦，咁就可以打橫夾喺度，而隻咪咧個咪頭就係向翻個嘴嘅。咁呢樣嘢係非常之方便嘅，因為以前咧其實啲咪夾咧都有分橫夾同直夾嘅，咁但係兩樣嘢嚟嘅，你一定係要喺唔同嘅需要嘅時候咧，就要轉用唔同嘅咪夾咧，先至可以叫做合適地咧將隻咪夾到喺件衫上邊啦。咁而家呢樣嘢咧喺呢隻咪上面，好快就已經可以轉到咧，即係對於拍攝嘅朋友嚟講咧，係一個非常之有用嘅設計嚟嘅。所以總括嚟講咧，如果係一啲 social media 嘅影片製作，即係例如拍片上 YouTube，你牽涉到3至4個人講嘢嘅話咧，其實買 Mic Mini 2S 再加有4隻嘅發射嘅話咧，咁基本上都真係夠做㗎啦，有晒內錄同埋有32bit flow。再加埋好強嘅 denoise 功能咧，你就可以喺一啲比較嚴峻嘅環境都可以拍攝到畫面同埋收到一條唔錯嘅聲啦。對於影片製作係有更加高嘅要求，同埋就係牽涉到多機拍攝，你需要有一個 time code 俾晒咁多部機嘅話咧，咁就一定唔使諗咧，就係 Mic 3㗎啦。如果你係主力用電話嚟到去拍片嘅話咧，咁就可以去考慮翻 Mic Mini 2S 嘅電話 receiver 嘅套裝啦。咁就係可以用一隻好細嘅 receiver 啦，吉落個電話就已經可以收到一條好靚嘅聲㗎啦。咁亦都可以用盡晒佢嘅 denoise 功能啦。要極之平價，1000蚊內已經有2發射1接收嘅話咧，咁就可以揀 Mic Mini 2啦。所以咧，雖然見到 DJI 有好多唔同嘅咪嘅選擇啦，但係實際上咧，只需要睇翻你拍攝嘅需要咧，其實都好簡單就可以揀到你需要用嘅咪㗎啦。咁希望呢條片就幫到大家手去揀一揀啦。我哋今條片就去到呢度先啦。